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嗱，又係我老夫子啦。嗱，今日同大家推薦一首新貨情底嘅翡翠手鐲。從無灰上咧，你哋又可以睇一睇，佢係有少少個底色嘅，比較清爽嘅。嗱，聽下啲聲就知呢啲品質去到邊度啦。嗱，事不宜遲，即刻起條成品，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個效果點。嗱，所有沙已經過晒啦，你睇下條手鐲啲質地幾乾淨，你再聽下啲聲，鏗鏗聲嘅。嗱，依家搞掂啦！依家我哋即刻攞去佢榮拋光，拋完光出嚟咧，肯定好靚嘅。睇身幾清爽，俾人睇身一眼就好舒服、好甜嗰隻感覺。搞掂，就能整埋個內圈先。哇！上次講啊，啲內外啲光感已經全部呈現晒出嚟，兼且個底下有少少個冰更。搞掂！哇，你睇下一條成品出咗嚟啦，幾靚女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一起現貨出嚟咧，成條手鐲咧睇起身係清清爽爽嘅，我哋可以再聽下啲聲嘅，鏗鏗聲嘅。尤其是你睇嗰啲白色嘅位置咧，頭座棍真係好靚。嗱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先去睇下自然光效果點。哇，係啊，得閒出嚟嗱，呢隻情底啦，睇起身係咪好清爽嗰隻？達到9個口度，都呢個透數緊。嗱，自然光我哋睇已經睇完啦，你哋睇有冇睇到新喐喐嘅？如果睇啱中意嘅話，同老夫子單發一聲，我要一隻，剩低呢啲全部交俾你哋。